Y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詞窮，我係胡迪，今日我哋講一套上映緊嘅戲啦。咁就係不赦之罪啊！一開始呢套戲咧，其實已經有個好吸引嘅題材啦，關於基督教信仰啦，同埋一啲憐憫嘅主題啊，幾特別啊！個題材好新穎啦，好少有啊。咁個古仔係關於啲咩嘅？故事講述咧，黃秋生啦係一個牧師啦，佢個女咧晴晴咧被強姦，後嚟咧用自殺身亡。咁佢同妻子蘇玉華一直過住沉痛嘅生活。幾年之後，強姦個女嘅少年犯 George 刑滿出獄，喺一次機會之下咧就加入咗黃秋生嘅教會。咁喺人性同埋信仰嘅掙扎之下咧，黃秋生就點樣去面對呢一個難關呢？係啦，咁就係故事嘅大概啦。好出色啊！我覺得呢個故仔有咩特別啊？你覺得胡迪？基督教嘅題材都少有啦。第一，第二咧就係佢大膽嘅位係佢夠膽去做一種批判咯，對可能教會啊或者神職人員啊，即係講一啲佢嘅陰暗面喎。係啊，咁從中去再發掘一啲關於基督教倫理嘅東西嘅。咁其中一個大主題我就覺得幾特別啦，就係講緊其實每個人都係罪人啦，而喺神面前冇人係完全嘅，人係冇資格去憐憫赦免其他人，只有神係有呢個憐憫嘅能力咯。好深奧喎，即係咪阿 George 希望阿黃秋生去原諒佢呢下？即係黃秋生一開始接納阿 George 入佢呢個教會啦，覺得係呢個係神俾佢嘅挑戰啊，或者神俾佢嘅考驗咁樣啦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啲自傲咯，自以為自己係夠定力，或者自己去揣測神嘅意思，我覺得係有啲過咗火，即係唔應該揣測神嘅心意咯。喺呢一刻點樣為之揣測神嘅心意？喺戲入邊啦，喺度叫阿 George 去讀唔同嘅經文去懺悔啊。但係你睇得出佢係有少少私心啊，可能係一個強姦犯，更加係強姦咗佢女嘅一個強姦犯咧，係有意無意地喺心底都係憎恨呢個人，係睇低阿 George 嘅，即係睇低佢係唔可以變好嘅，有機會。但係呢樣嘢係佢抗衡住嘅一個意念啊，即係作為牧師，佢仍然需要去有憐憫之心去嘗試原諒佢咯。有人性同埋信仰嘅掙扎。係啦，真實啲嘅情況嘅話，我覺得黃秋生係應該轉介佢另一間教會咯。即係唔好俾自己處理。係啊，太敏感啦呢個身份。係啦，即係你有咁多拉楞，你仲攬埋身，其實係好危險，挑戰緊自己或者挑戰緊神咯，即係一種試探咯。我覺得係，我覺得就應該禱告咯，唔好猜度神嘅意願。另外，我覺得好多黃秋生做嘅嘢方法都係錯㗎啦，喺套戲。咁啊，George 投靠主嘅出發點都係想得到佢一種釋懷啊，喺佢內疚嘅情緒之中走翻出嚟啦，得到牧師嘅原諒咁樣咯。即係一個受害者家屬嘅原諒啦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本應佢係應該 focus 翻喺信仰上咯，即係承認耶穌基督嘅救贖 ，instead of 係需要追求嗰種家屬嘅原諒或者對佢嘅接納咯。咁但係好微妙嘅世事就係，可能好多時候呢啲出發點都係錯啊，但係去到最後條路就越變越明咯。即係戲入邊，阿 George 最後都係成功投靠主咁，即係冇話啱定錯。出發點可以唔啱，但係佢最後個結果都係好。係啦，咁樣。OK，咁就呢套戲咧，就係一個人性同埋信仰嘅一個掙扎喺度啦。喺黃秋生面對住呢個強姦個女嘅兇手，同埋自己一個好獨特嘅身份之間有一個掙扎喺度。咁喺劇情上面啦，父母咧係冇辦法去原諒害死自己女嘅兇手嘅。咁但係喺佢個身份上啦，黃秋生佢喺個信仰上咧有要求佢要寬恕啊，要愛佢嘅仇敵啊咁樣啦。咁但係事實上又能唔能夠做到咧？同埋呢樣嘢會唔會過分理想化咧？咁都係套戲想帶出嚟嘅問題啦。係啊，套戲本身佢即係嗰個 set up 就係想帶出一個咁極端嘅狀況去挑戰翻角色自身嘅底線，睇下喺呢個處境當中佢哋點樣去反應咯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真實嘅，劇本上嘅處理啦，或者演員嘅演出都表達到嗰種好真實呈現嗰種心理啊，嗰種掙扎啊。因為
特別欣賞係蘇華呢個角色，即係佢可能個角色個變化比較大啲啊，即係由一個完全接受唔到佢老公做出一啲咁違背自己嘅人性啦，即係因為你對住一個面對住 George 咁樣，係啊，面對住一個仇人，你竟然可以強顏歡笑，即係呢樣嘢好反常，我覺得。你係咪黐線㗎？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反應係勁真實嘅。同埋去到最尾嗰高潮位點樣拉翻佢老公翻嚟咁，呢個位我覺得都好正嘅。係嗰個高潮我都覺得係一定要發生咯，只能夠講人性去到極點嘅時候一定會發生嘅事咁樣咯。但係又好痛苦，即係見佢嗰下作出啲咁樣嘅行為嘅時候。係啊，望住係喂停啊停啊，唔好再講。個心想拉住佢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就係嗰一刻就敵唔住人性嘅軟弱咯。可唔可以叫做敵唔住魔鬼嘅引誘？係啊，套戲其實有好多畫面咧都好出色啦。美術上我覺得係表達得唔錯。係啊，咁有啲位落咗啲 filter 啊，即係可能孭十字架上山嗰 part 啊，同埋一啲 flashback 回憶嗰度都好靚啦，影得。同埋佢用畫面去表達一啲情緒啊，即係可能收窄兩邊壓縮個畫面比例，然後達至一啲壓抑嘅效果啊。同埋另一場戲我都覺得美術上好靚嘅，就係黃秋生喺監倉入邊同佢女一齊有個對話啦，幻想中嘅女兒啊。咁嗰度右手邊有個十字架陰影係嗰個監倉嘅欄光咁樣。我呢個燈光處理係幾有諗法啊！每一個位都有心思有度過咯，係。呢套戲就係咗兩個年輕嘅導演啦，因為我去咗睇呢個首映禮啊。首映禮係佢哋兩個都係一個好年輕嘅導演啊，有基督教背景啦。咁其中一個導演其實係一個牧師嘅仔女嚟嘅，咁發揮到佢本身一啲經驗啦。係啊，即係一啲基督教倫理上嘅處理，我覺得係幾成熟同埋撩得幾深咯。但係劇情上係有少少牽強嘅。咁例如咧，夾硬要將阿 George 帶翻佢教會啊，只能夠講佢係自大咯，係可以 overlook 嘅，冇乜所謂嘅。或者表達嗰種信息就係冇人係完美咯。佢喺套戲入邊都係揭開唔同人嘅瘡疤，將一啲陰暗面表現翻出嚟啊。人無完人啦，係啊。同埋另一個位就係有個 detail，佢表達得好好，就係個聖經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好容易被人利用咯。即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本身聖經佢係一個宗教嘅一個 core 嘅一個根本嚟嘅，但係睇下佢人點樣去演繹，點樣去詮釋咯。即係好多人會斷章取義啊，或者攞某一 part 嘢咁就去借題發揮啊，或者去加重咗，咁就好似套戲入邊啦，牧師啊黃秋生啦，佢又用唔同嘅舊約嘅經文啦，即係好似佢嗰個用一啲災害去毀滅嗰個罪惡之城啊，所多瑪俄摩拉嘅故事啊。Yes, exactly。嗰度咁就去合理化自己一啲好暴力啊，或者一啲毀滅性嘅行為啊，同埋另外有一個位就係咁讀一句經文講要切咗啲犯罪嘅器官咁樣嘅，唔知切咗佢犯罪嘅手咁樣啦，跟住就係咁重複嗰句啦，對住阿 George 咁樣讀啦，跟住阿 George 就George 自己讀翻啊，係逼佢跟住佢讀咁樣啦，跟住就佢個樣又好疑惑又好驚啦，即係好似好暗示佢要去一個強姦犯要切咗佢自己嘅犯罪嘅器官咁樣，其實嗰下好變態，好恐怖咯，係真係。即係你逼佢讀一啲咁極端嘅經文，其實就係有啲過火，即係好似更加發惡夢咯，係咁讀嗰句會。我覺得佢攞咁多舊約聖經抽出嚟咁樣讀咧，係真係唔恰當，唔係好恰當嘅。本身你啱啱講到聖經啲經文好容易俾人攞去斷章取義啊，咁呢度就係你真係唔可以直接攞佢嘅意思嚟解讀咯。即係有時睇聖經都要攞個 feel。唔係舊嘅聖經，你都要有多啲前文後理啊，同埋你要知道翻當時嘅時代背景去拆解翻2000幾年前咁樣，係啦，咁就呢種利用啲私心去演繹聖經啦，從而去 back up 自己行為咧，強化一啲個人嘅意願咧，咁就係呢套戲入邊不斷出現啊黃秋生嘅一個行徑咁樣咯。係啊。另外咧，呢套戲咧，我一睇個 trailer，一睇個簡介咧，就覺得同另外一套韓國好出名嘅電影啦《牧羊》好似啦，又係講有個媽媽佢面對一個殺自己個仔嘅兇手，即係喺個悲痛嗰度咧，佢就上咗基督教啦，咁就想尋求嗰啲慰藉啊。當佢覺得自己 ready 啦，就去探監，去探翻嗰個殺仔嘅兇手啦，個仇人啦。咁嗰個仇人竟然同佢講話：我喺獄中已經信主啦，我已經得到上帝嘅原諒啦。跟住佢就崩潰咗咯，就180度轉變，變咗一個反基督嘅一個人咁樣咯。即係套戲就
一個好大嘅一個情緒轉變啊咁樣啦。呢套戲好似嘅同呢套戲，佢都係有嗰種人性同埋信仰有啲矛盾啦、啲掙扎啊，面對住一個仇人要點樣去寬恕佢啊呢啲位。即係雖然你信咗主，接納咗呢種人人都係罪人呢樣嘢，你都始終接受唔到佢哋可以得到救贖啊。係，即係佢想佢死嗰個心太重咁樣。係啊，咁個女主角啦，全道燕就攞咗康城最佳女主角啦，就首位巴閉嘅韓國女演員啦，係啦，咁就我都幾睇好。其實呢套戲可能有啲獎項，我覺得，因為好難拿捏㗎呢位，佢都做得幾好，即係都好到位啦。哦，絕對絕對，我覺得呢個獎項上應該都有機嘅。睇好，咁大家就快啲支持下，去支持下啦，因為都好似唔係咁多地方上啊。好，我哋一句到尾啦。你點睇套不赦之罪啊？我咧就一定入場支持啊！不過觀眾你自己諗啦。OK，好，同埋有咩戲想我哋講就喺留言度寫低。subscribe 支持下啦。係，好，我係胡迪，我係刺窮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